收渠道你洗碗係嘛？憑咩啊？明明結婚之前講好係你做家務，點知結完婚之後成個人生喺沙發度。我唔旨意，你可以體諒下我，起碼我返到屋企之後，你收起把火，成日唔係買衫買褲買袋買鞋買化妝品，就係瞓完食，食完瞓同埋打我貪過癮。男人 stand up， 唔好俾女人蝦。男人 stand up， 挺直你腰骨。好，你話蝦你，我今日講下道理。次次返到屋企，邊次唔係我執手尾？垃圾又唔抌，啲衫又亂咁劈，晚黑瞓覺嗰時鼻鼾打到鬼死咁大聲。30幾歲人成日戴住個迪迦頭套，啲玩具買得多到連個仔都向我投訴。當時大肚嗰時話咩？老婆你辛苦啦，以後所有家務有我，你唔使再管啦。信男人把口，情願信隻狗。信男人把口，